幾年呢，我就實行咗呢個減肥計劃嘅，咁就由62kg減到嚟47.9kg啦。咁關於我減肥一日會喺學校做啲乜嘢呢？等我介紹俾你睇下我嘅飲食習慣啦。開片。食早餐我就會食2隻蛋啦，同埋飲一杯牛奶嘅，咁就攝283卡，食完就返學啦。咁行到學校呢，係要消耗54卡嘅。入到學校一定要拍卡先啦。咁放學就會去 Ivy Canteen 啦。咁就會入 Canteen 買支茶啦。如果唔食 lunch，我就會嚟圖書館瞓覺嘅。瞓完一覺就走啦，拜。咁以上呢，就係我喺學校過嘅減肥生活啦，同埋一日嘅飲食習慣嘅。咁事關我點解要減肥呢？減肥令我學識咗一件事，就係用你嘅堅持去面對困難同埋挑戰。咁我都希望我呢個故事可以令大家以後有個堅毅嘅心態去面對自己嘅困難同挑戰啦，唔好退縮，加油啊！